各位鄉親，多謝你哋一片好意，但係桃太郎去唔去仲未定嘅。我一定要去，我一定要去過。我已經決定咗去噶啦。嗱，大家排好隊啊！攞現金嚟嘅呢就企左邊，攞實物嚟嘅呢就企右邊。我覺得好似選錯咗人咁啊！不過佢哋確實好強喎。桃太郎，咩事啊，嬷嬷？聽話啦，趕走魔鬼呢件事，我勸你就唔好去啦吓。對我嚟講啊，剃頭仲慘過驅斬魔鬼咯。我哋保證以後唔再講去寺廟嘅事啦。放心啦，嬷嬷，我有3隻動物同我啲部下跟住我噶。咩部啊？你係我哋請噶。係啊，調轉嚟都有嘅。今日承蒙大家咁隆重咁歡送我哋，我同我嘅部下都非常之感動，多謝晒咯。又係部下，咁啊係啦。各位鄉親，我會攞鬼嗰啲過嚟答謝翻你哋嘅。好啊好啊好啊！日本第一啦，日本第一，好好做啊！嬷嬷，桃太郎，點解爺爺唔嚟送我嘅嗬？我就唔去送。再見啦！一路順風，再見啦！再見！喂，快啲舉高隻手啊！再見啦，笑下先得噶嘛！再見啊！再見啊！我走咯！笑下啦，笑下啦！咿呀咿我狗啊，笑下啦！唉，真係好似發緊夢咁啊！咁樣對桃太郎仲好啦，你都應該明白噶。但係桃太郎係咪桃太郎啊？晚上好啊！對唔住啊，打攪晒啊！你哋嘅孫走咗，好寂寞咧。而家我哋咪講緊呢件事咯。如果唔介意嘅話，我可以做你哋嘅孫噶。你至於價錢嘛，包括埋消費稅，就係呢個數啦。嗱，對唔住，打攪晒。唉，喂！你嗰個粟米餅啊，俾隻我食啊！快啲落嚟啦，好好玩啊！文泰，伙計，快啲落嚟玩啦！好玩啊，好舒服啊！快啲啊！佢好似旅遊咁嘅。佢好似唔理解我哋嘅要求噃。弊啦，有鬼嚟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企喺度喎，你有魔鬼同我企喺度。如果你唔企喺度嘅話咧，我就係啦。做得好。呢個就係捉機係嘛？真係靚喎吓！我哋撤退。咪住！請你哋放低呢個人咯！你係乜水啊？吓！我就係喺土裏邊爆出嚟嘅桃太郎，而家咧係嚟驅斬魔鬼嘅。我捉住佢。睇嚟唔係對手喎。佢又熱緊身嘞噃。係咩？再嚟一次添啦！哎呀！睇唔出你幾牙尖嘴利噃吓！我哋撤退。乜佢咁渣噶？桃太郎，哎呀，佢真係暈咗啊！又會咁渣嘅？金太郎，你係咪嚟同我哋驅魔鬼噶？你以為咧我係嚟睇熱鬧嘅啫？咦，佢做咩瞓喺度啊？哇！你哋邊度嚟噶吓？哎呀！嚟啦！呢個係桃太郎嘅。桃太郎，你等住。你哋邊度嚟噶？哎呀！桃太郎。爺爺，點解會咁噶？你着上呢件變幻莫測嘅盔甲去同魔鬼戰鬥啦！爺爺！逃避！
我出10兩賣俾我得唔得啊？唔啱，我出11兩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治啲魔鬼啦，呢次我一定要打贏佢哋哦！大家放開肚皮飲酒，聽日就要將竹雞獻俾大王啦！飲！好難啦，我桃太郎又屎嚟過咯！又係你啊！我打佢出去！少爺，而家點算啊？等我計下數先吓，2隻魔鬼係1兩，4隻魔鬼係2兩，3%。少爺，你冇事嘛？好啊，桃太郎，你因住嚟啊！我係青魔鬼軍中鋼鐵軍屬下嘅，我個名叫做魔鬼。你係邊個啊？咁叫我名？呀，準備好未啊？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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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就係呢個衰神燒咗我哋個村啊！睇住嚟！哈哈！知道我厲害未，桃太郎？我要送你去地獄！捉雞，對唔住啊！呢個姑娘我幾時都捉得到佢，唔使驚啊！哎呀，着火啊！哎呀，唔得掂啊！快啲打電話，打369啊！哎呀！好啊，多謝你。你啊得噶！我哋真係冇選錯人咧。後邊，其實做桃太郎嘅部下都幾有面啫。我都係咁諗嘅。桃太郎佢真係醒目嘅啫。好啦，今次呢個節目嘅主角就係咁樣定噶啦。你唔使灰心嘅，仲有下個星期啊嘛。係咯，我唔記得問捉雞嘅電話號碼添喎。